啲波，你講下後腳係啊？唔係我已經耷低咗頭，我唔係知啦。總之唉，你講下唔應該後腳，後腳嗰啲係冇人，即係冇人。你中間可以全身射幾下咯。我應該攞咗，起翻身先，仲起翻身先。因為佢好攰嘅，今日我嚟上翻嚟，梗係攰啦！你摸定口過，口過上落嗰陣，接住係咁上落，係咁上落。冇錯，一定係咁嘅，即係嗱，計個百分比，佢一定係2/3機會射㗎啦。係咯，即係冇頭嘅1/3係幾多？係4，唔係依4，走肉斷啦。喂，新聞啊？咩啊？係啦，俾啲馬球嚟啦。你喺度㗎？睇下喎，呢隻字未必有啦，呢隻字。咪有球有我鳩好大啫。我係6-4直接正波喎，真係未醫生㗎。咁啊，唔好計啊，我入咗球啦。4啊，你咁撚靚入單。我都有啲緊張啊！佢送個波過嚟，一係就我啦，向上炒到幾高？我已經睇緊咗阿偉個嗰條罅位㗎啦，就係嗰條罅位真係仆街，佢來鳩我嗰個就係佢。係啊，講阿偉射一球咧，我跳你，啱啱終於跳你嘅時候，佢交俾阿龍嗰頭兩個對過嚟，過入去射㗎啦，定入去射㗎啦。佢好少咁油。我都以為佢射。佢可能因為就係因為我衝出去，佢知道嗰個波嘅程度。輸佢冇辦法，就係話佢冇辦法，真係冇辦法。其實嗰頭咧就係啦。啱位因為個波嗱你佢係落緊嚟㗎，落多球落去啦。佢係落緊嚟。唔係阿希倫真係整得好靚，佢真係要人呢個頭唔可以人前喎。佢頭頂咗，唔係第一球就先，第二球真係前壓嘅。俾我幫我幫㗎。第一球有第一球係有少少。屌你咪第一球好明嘅，你呢個好撚高㗎。啱啱都係頭我頂埋，冇咗個頭啊嘛。我有 back 喎，點解上星期5就問你嘅話？係嘅，呢個肯定知。我諗住阿志偉攞5成。喂，走你志偉手嗰時候你打，你真係冇好啦，阿偉先一射就有啦。其實好難講題啊。嗰場捱氣就係咁啦。捱氣，你嗰場俾翻啲情緒價值我大佬。喂，求救啊嗰場大佬！我意思你唔係啊，佢個球要幫你打開咗缺口啦。我仲可以點咧？我一手包辦，罰球嘅係佢，攻擊佢。只係斬得多。好嘅啦嘛。所以咪靠你打3個，一做講喂講沙打周我哋嚟頂㗎啦。我只喺度睇入邊啲水晶冇打過啫嘛。啊，俾曬你啊，擺喺度。咁啊嚟打，啱先神幫我攞個袋咯。買張車先咯。走啦。拜。你早唔早啊，龍？我唔早啊，但係我拍佢嗰邊。王強推上曬氣腳啦，射中人都好啊。佢唔啊！多謝。早唔早餐啊？你咁樣？早啊。嬲啊！嬲邊個啊？嬲波子上場。而家要等下年啦。嚟緊1年好。今日有冇同你講話7月再去睇過？冇喎。10幾號啊，想約成班中同佢咯。你平時而家嚟緊行咩？係咩？做國家主席咁複雜，即係佢交知識先摸到啊！叫你交 KPI 唔使啊，唔夠就得。最緊要有條鎖匙得㗎啦，揸鎖匙。揸邊啊？
係咯，屌！我錯。有都中意有都中意影機㗎咯喎，咁啊！碌出嚟啫嘛，真係屌㗎！
好嘅，今日。喂！買。
四萬咁。
氣啊！睇個樣。安屋企人哋後面。阿祖準備打電話 call 白車啊！好似唔多對路啊！使乜換講我啊？你手得咁好，你繼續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咪自己游水啊？一個牌得啦，一個牌啊！好嘢，嗰邊！我哋好自己出入嘅時候好密喎。
佢幫你報打位，佢幫你報牛咯打。
開始開始。前日即係都勁啊！起碼兩三日一陣最少。而家真係好啲㗎，一日真係咁。再啦！過嚟！好嘢啊！真！射得靚啊！係啦，爭少少力㗎嘛。點啊？中籠啦！真係啊！又中籠。哇！好呀！做多個先停啊！冇時間辛苦翻身先啊，乖啦。射得。我以為你嬲我唔提，你特登企喺我前面咋？又爆咗啊！係喎。下條快膠布先。你睇下嗱，我嗰啲石柱嚟踢㗎嘛，掂得掂，睇下爆晒光俾你。大家啊！索強，俾索強，俾索強。好嘢，快！首先要攞到先啊！
㗎啦，俾你睇㗎啦，好耐㗎啦，都過唔到你隊。好波中先，好波中先。李嘉傑，哇！兩邊啦喂，兩邊啦喂，得九份咋？今日睇兩個啊！嚟緊。哇！三啲。間漏咗啦。前面。班仔，靚啊！追翻啦！好嘢，尖！尖啊尖啊！追翻！好嘢，班仔。大腳力隊！好嘢，班仔。得啦，冇得炒啦。
賺口得，賺你又裝，唔係話你啊，裝。後面空我3隻啊！龍出嚟啊！哎呀！哇！G。好個班仔。
推咯喂！哇！你同我有咩分別啊？即係唔使得落啦，唔使咯，你一早交落去咪得咯。我定定好。一份扭多一次，哎呀，扭多一次，冇俾。